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大家嘅斯文仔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中山斯文仔嘅 channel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咗中山嘅呢個坦洲呢一邊啦，呢度咧係最近珠海噶啦。咁呢度到珠海嘅話咧，就大概咧10分鐘嘅一個車程啦。咁呢個身後嘅呢一片屋苑，相信大家咧都比較熟悉，冇錯啦，呢度就係錦繡國際花城啦。咁喺呢度嘅話咧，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，就10公里，車程嘅話咧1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呢一片嘅話咧，配套方面咧亦都係比較成熟噶啦，有商場啦，有大型嘅商場啦，有呢個茶樓啊、酒樓啊，全部都有齊晒。咁學校咧亦都係喺隔離嘅。咁呢一邊咧，而家我哋呢度嘅話咧，就加推緊我哋10棟啦。咁而家喺度賣緊嘅質素咧，就89方嘅3房到115方嘅3房。咁而家我哋喺度賣緊嘅產品咧，就係89方到115方嘅3到4房啦，大精裝交付嘅。咁而家呢一度咧，發展商推出嘅一個優惠力度咧，係非常之大嘅喎，總價咧77萬，你就可以買到一套3房單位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仲送埋全屋嘅一個大禮包啦。我哋一齊去實地考察一下啦，我哋一齊去片。OK 啦，而家咧就先帶大家嚟睇一個大單位嘅135方嘅4房單位啦。咁入門咧係一個木製嘅防火門，智能4合1嘅智能門鎖啦。呢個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仲有呢個玄關櫃嘅預留位嘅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咁仲有我哋嘅全屋大禮包嘅一個清單咧，亦都係喺度可以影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推出嘅活動咧，係可以送價值5萬蚊嘅全屋大禮包嘅。呢個135咧係4房嘅。咁而家咧入門咧呢邊咧有一個房間嘅。咁呢個房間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棋牌室啦，或者書房仔嘅。咁咧飄窗咧係全贈送嘅。咁你見到嘅而家寫住上邊咧寫住呢個床褥啊、床啊，同埋呢個櫃啊，呢啲全部都係送俾你嘅嚇。佢呢邊送嘅嘢咧係真係多啊。咁呢一邊咧入翻嚟咧，先帶大家嚟參觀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廚房，我哋呢邊咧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嘅。咁到時交樓嘅時候咧，呢啲通通都係有嘅。洗手盤啊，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啊，櫃台櫥櫃啊，同埋消毒碗櫃啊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推出嘅活動咧，送埋一個冰箱俾你。咁我哋廚房呢邊咧係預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預留位嘅。咁呢度對翻出嚟咧係我哋嘅一個飯廳位置啦。嗱，佢呢度飯廳咧擺一張圓形嘅餐台咧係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其中一個陽台啦。你到時咧洗衣機可以擺呢邊嗱，生活陽台。咁你見到嘅話咧，佢亦都係睇翻我哋嘅小區園景嘅。咁跟住對翻過嚟咧係我哋嘅客廳，我哋客廳嘅開間咧係去到咗4.8米嘅。我對出嚟咧係我哋呢邊睇湖景嘅陽台。咁呢個超大嘅陽台咧，你可以喺呢度品茶啊，或者喺度種下啲花花草草啊，亦都係 OK 嘅。咁呢邊陽台咧仲連接咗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嘅。嗱，我哋其中嘅一邊次臥咧，亦都係你到時咧可以喺呢邊推出嚟。咁呢間次臥咧比較大啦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嘅佈局啦。咁先嚟嘅話咧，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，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啲咧，亦都係全部都係有齊晒噶啦。你唔使買嘅，我哋
交樓嘅時候咧，都係有齊晒呢啲嘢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房間。咁呢房間咧，飄窗咧亦都係全贈送嘅。咁呢啲衣櫃啊、床頭櫃啊、床啊，全部咧送埋俾你，包括窗簾咧，亦都係贈送咗俾你嘅喎。咁跟住我哋嘅鏡頭過返嚟睇對面嘅一間房間，咁呢個房間咧就係頭先講嘅連接陽台嘅一個房間啦。嗱，佢呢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咁你可以作為兒童房啦，或者長者房啊。咁最後咧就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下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套間啦。咁呢邊主人房嗱，我見到主人房嘅休息區位置非常之闊。咁呢度飄台，咁你可以做翻一張床咧，可以連接飄台嘅。咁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闊嘅。咁我哋咧仲睇下佢嘅一個衣帽間。咁呢一邊咧，你可以做翻雙排嘅一個衣櫃啦。跟住鏡頭咧就睇下我哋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，亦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咧係137方嘅，咁大概一個總價咧，亦都係130。咁呢一個嘅話咧，佢嘅積數咧就我哋135方嘅，咁大概一個總價咧就係135萬左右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想要大面積嘅話咧，可以揀翻呢一個套嘅。我哋呢個135方咧係喺8棟嘅，8棟咧係2梯3伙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大概一個總價咧就係135萬左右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大面積嘅4房嘅話咧，就可以揀翻呢個單位嘅。咁我哋跟住鏡頭去睇下細面積嘅戶型啦。咁 OK 啦，而家咧帶大家嚟睇一個細面積嘅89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咁呢邊咧木製嘅防火門，智能4合一嘅智能門鎖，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一邊咧，仲有佢嘅一個玄關櫃嘅預留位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入嚟咧，先帶大家參觀一下佢嘅廚房嘅佈局啦。咁先嚟嘅話咧，呢邊咧係佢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嘅。咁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有嘅嚇。呢啲抽油煙機啊、灶台啊、櫥櫃啊都係有嘅。咁呢個熱水器咧，亦都係送埋俾大家噶啦。咁而家咧個現時嘅一個優惠活動咧係送嘅。咁呢度咧冰箱咧亦都係送埋俾大家，同埋消毒碗櫃啊亦都係送嘅。咁之前咧係冇嘅，而家咧係有嘅。咁啊對翻出嚟咧係我哋飯廳啦，擺咗一個4人嘅餐台。咁你可以6人啊、6到8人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一邊對出嚟咧係我哋嘅一個客廳，咁客廳開間咧係3.5米嘅。咁呢邊對翻出嚟咧係我哋呢個比較闊落嘅一個陽台啦。呢邊咧係可以睇到小區嘅遠景嘅，咁咧晾衫啊或者洗衫啊亦都可以喺呢邊嘅。咁咧陽台咧都唔會話細嘅，89方係做到3房，而且有2個洗手間嘅喎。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入嚟睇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嘅佈局啦。咁先嚟嘅話咧係我哋嘅第一個洗手間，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啲鏡櫃啊，呢啲亦都係有齊晒㗎啦。咁呢一邊咧係我哋嘅一個陽光房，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嘅嗱。咁呢個房間可以作一個房間啦。咁到時交樓嘅時候咧係按翻呢一個標準嚟嘅。咁跟住對翻過嚟咧係我哋嘅呢個次臥啦。咁飄台咧係全贈送嘅。咁呢啲床褥啊、床啊同埋櫃啊，呢啲亦都係全部送俾大家㗎。佢寫住送嗰啲咧，全部都係送嘅。咁最後咧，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套間。嗱，呢邊咧係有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位置啦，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跟住咧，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休息區位置。咁呢啲床啊、主人房床啊同埋床頭櫃啊、衣櫃啊都係送俾大家嘅。咁呢一個89方嘅話咧，總價咧727萬起，你就可以買到一套呢個3房2廳2個洗手間嘅單位啦。咁如果中意呢度嘅話咧，私信私問啦。咁 OK 啦，睇完咗89同埋一個135方嘅，咁我哋而家帶咧係135方嘅縮細版115方嘅單位啦。佢咧入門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個房間嘅。咁呢度咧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嘅。咁呢個陽台佈建嘅房間啦。
咁其實咧，佢呢度嘅一個格局咧係同呢個135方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就廳會細啲咯，陽台細啲，房間細啲咁啫嘛。咁跟住咧，佢仲有我哋睇下佢嘅廚房。廚房咧同樣都係一個 U 字形嘅廚房，有埋窗嘅。咁呢啲咧亦都係全部都係有齊晒㗎啦。咁對翻出嚟咧係佢嘅一個飯廳位置啦。嗱，佢可以擺到一張圓形嘅餐台嘅。咁呢個115方咧，佢都係南北對流雙陽台，而且咧又係4房嘅。咁呢一邊咧係佢嘅一個客廳位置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嘅一個客廳咧都唔細嘅喎，非常之闊落。咁跟住對翻出嚟咧，依然係佢一個大嘅陽台。咁咧你可以喺呢度茗茶啊，或者咧種啲花花草草啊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接落嚟咧就帶大家去睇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嘅佈局啦。咁先嚟嘅話咧係我哋嘅第一個洗手間啦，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其實咧佢戶型咧同埋135方咧完全咧就係一模一樣咁啦，但係積數會細少少。咁如果你想要細啲嘅4房咧，呢一個單位咧係非常之啱嘅。咁呢邊咧佢其中嘅一個次臥啦。咁跟住對過嚟咧，仲有其中嘅第2個次臥。咁呢度咧係連接咗我哋陽台嘅一個次臥啦。咁你亦都係推返出去，將呢個房間咧做得更大，咁可以推出去連接嗰個封咗個陽台，封一半。咁房間咧都唔細嘅。咁跟住入嚟咧係我哋嘅主人房套間啦。嗱，你可以見到佢嘅休息區位置咧係非常之闊落㗎，一啲都唔會逼狹。咁呢邊咧依然都係佢做咗2排嘅一個衣帽間，2排嘅一個衣櫃啦。咁跟住入嚟嘅話咧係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嘅話咧洗手間咧依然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呢邊嘅話咧115方，咁大概一個總價咧就係110萬出頭啦。咁如果大家預算咧係110萬左右咧，4房嘅話咧，建議大家可以選擇翻呢一套單位。咁 OK 啦，示範單位咧就帶大家參觀完啦。咁呢個國際花城呢邊咧有自己嘅會所嘅，會所嘅話咧而家亦都係開業緊㗎。咁入邊咧有呢個恆溫泳池啦。咁到咗夏天啦，如果你翻嚟呢邊住嘅話咧，你可以去會所嗰度健下身啊、游下泳啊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現時嘅話咧，國際花城呢邊咧仲推出咗一個優惠活動咧，就係送全屋嘅一個價值5萬蚊嘅大禮包啦。咁仲送埋咧有埋呢個月供補貼3萬，高達3萬蚊嘅一個月供補貼嘅。咁而且呢度嘅話咧，仲開通咗一個香港直巴咧，可以往返到香港市區嘅。咁交通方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你係喺自己揸車嘅情況下咧，喺我哋屋苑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咧，亦都係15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啦。咁距離咧都係10公里左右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想要睇湖景嘅單位咧，想要睇湖景嘅話咧，就可以見擇。咁如果大家想要睇湖景嘅話咧，可以選擇翻我哋嘅呢個錦繡國際花城啦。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